講咩？今日比賽對住咁強嘅對手1-2，你覺得表現好唔好啊？我覺得我哋係雖然今場輸，但係咁多場以嚟踢得最好。我覺得係。我一開始嗰時入咗球，我自己覺得幾靚嘅罰球，但係之後就俾2球冇人 mark 嘅罰球射歪咗，自己慢翻晒。所以 OK 啦。係咯。不過今日 Ring 隊表現好好。你覺得我哋 Ring 隊係咪需要阿 Sean 呢啲球星咧幫手咧？呢啲 Sean 你翻嚟啦，我就水你。Karen 都係咁講。係啊。有阿 Sean 喺度會好多人 hea 住啊，劉波啊，撐住。係咯。哇！係啊，流咗少少血，有粒暗瘡好喺嗰度。新鮮啊！係啊。好多毛啊！頭先有一球，因為人哋攻得好犀利下半場，所以猜到我哋散晒，個個都要跑多2倍。跟住有一球爭啲同 Patrick 融為一體。Patrick 係龍門，跟住我自己爭炒埋佢，所以個個都踢得好搏。好。好。咁啊，繼續努力。繼續努力，Ring 隊。希望有多啲新朋友嚟啊！唔該。支持天地。